地啊，會開咩 RP 啊，即係你會留翻啲時間做唔同嘅嘢。其實你係冇乜空檔時間諗下做乜嘢咯，算唔算啊？我慣啦，讀啫，自閉啫，好少合作。所以我哋先有機會咯，因為我都好少啊。好啱喎！我都叫阿 Candy 台主玩 RP 啊。冇啦，我唔知 RP 係咩，但係我有望過人哋玩咯，因為我覺得嗰個環境好似都應該我唔算係好融入到咯，係我自己啩。同埋我覺得玩 RP 應該係要好多時間去玩啊，咁我又唔係成日夜瞓啦，我唔會通宵玩啦，咁我覺得應該唔係好夾我。呢個都算係嘅，時間上係。我解鎖咗嘅喎個廠。有事嘅人嘅，唔係全部有事嘅，乜人都有，主要係。唉，唔好話啦，邊度都有友善同友善啦。不過唔友善嘅睇你有幾唔友善咯。唔緊要嘅，唔友善嗰啲唔識啊，淨係識啲有事嘅，所以都 OK 嘅。如果喺我第一不過我年，冇時間去我第玩。一年嘅時候有諗過呢樣嘢，但係我覺得如果真係要咁樣識人，好似係容易啲，但係我都冇做到，而家就唔諗。我中意少人嘅交流多啲。咪啦 RP 多變化，可能唔肯定你會唔會玩成點，可能你可以玩得好睇嘅，可能會要試咗先知，要做個故事人出嚟。我自己覺得，因為我以前咧都試過同好多人合作啦。咁我以前咧疫情嗰時咧，我係極自閉嘅，因為我係基本上連現實都冇乜社交咧，我係嗰啲我冇打針啊，跟住我都係自己一個人讀大學啦。然後我個人係極自閉，跟住我試過同人多人合作咧，我係就咁同人哋同一間房，我已經係好喘不過氣咯，即係我唔敢講嘢啊咁樣。我都明，係啊，喘不過氣。我真係我唔講嘢咯，不過我未至於喘不過氣。係啊，咁但係你話不過你嗰個係現實到現實同網應該唔同啲嘅。唔係而家 OK 嘅，即係而家即係都叫做有社交啊嘛。我又唔明，因為我都喺個群體裏唔想講嘢啊，所以我先唔玩 party game 嘅。因為我都係喺個群體裏面嘅透明化，其實。就算我而家玩 RP 啦，喺個群體裏面我做報警版，但我可以聽人講嘢。咁你享唔享受㗎？我都享受，因為我玩手機 game 啊，而家玩 RP。因為我做緊報警版嘅時候，我做緊其他嘢。如果唔係就唔享受嚟嘅。如果人哋講嘢搞笑，我係享受。會唔會大家有冇你都冇所謂嘅感覺㗎？有㗎，不過我唔諗呢啲啦。我哋冇有冇我都冇所謂，都冇所謂啊，就係。即係好似睇台咁樣，入咗去睇人哋台咁啫，好似。如果我係咁咧，我會即係可能純粹係我咯，我會係想參與嘅，即係如果係一個圈或者一個活動，我係想參與嘅，但係我唔知點參與咁解咯。但係我唔會唔知啊，性格。我係 I 人嚟嘅，我係喺9月頭嘅時候做過開台做過俾大家睇嘅。9月1號做過，我係 INFJ 嚟嘅，唔會係 II。我啊講笑啫，你講得嗌咯，唔係啊，因為啊。我8月嘅時候有做過，因為我8月翻工嘛，開始咁啊，諗緊翻工。佢啲觀眾出賣。係啊，佢哋覺得我 E，因為我一直都覺得我呢2年都係 I， 即係都係嗰個啦。咁跟住我就 check 究竟我翻咗新工會唔會唔同咗啦個性格？點知我8月就真係唔同咗，我變咗 ENFJ， 跟住我好驚訝嘅。哦，你變咗 ENFJ， 即係以前 I 啫，而家 E 嘅。而家咁你而家 E 咗？即係我就係咯，有啲詫異，即係由一個 I 人
會轉咗做 E 人係好都幾驚我訝為我啲人嘅事咯。即係你 I 人係你同人相處咧放電啊嘛，叉電；E 人係同人相處你叉電啊嘛。喂，咁兩個人對話，總要一個人多啲嘢講嘅。我唔講啲，佢要佢講多啲，所以我同 I 同 E 有得比較，可能佢係 E 過我咧，因為我再 I 啲啊。我之前做過測試，我係99%啊嘛。佢 I 幾多？你有冇幾多 percent 係？99。係啊，我嗰啲選擇題全部揀晒自閉㗎，所以99%。係咪特登㗎？唔係，呢個合作嚟嘅，合作台主。你有冇啲男女嘅普通朋友係唔一定係會互動就係溝啊？唔係特登嘅，係本身跟翻我想揀嘅嘢，全部揀晒99%係接。因為我係完全係唔想同人，係怕咗同人相處本身，跟住又唔想講嘢個人，所以先會99%。咁我明白點解會即係喺 RP 嘅時候你會見到，係你會即係你係想咁嘅，唔係被演變。但係喺 RP 度要演繹啊嘛，我演繹嗰個角色啊，所以就算我係 I 人，我都可以扮 E 人嘅。好辛苦喎，會唔會㗎？做戲就心情好咪唔辛苦，心情唔好咪辛苦。所以心情唔好，我連演都費事演，咪繼續做翻 I 人。我唔係好理解個世界，要做戲假嘅，即係要扮女仔。我識扮演啊，扮唔到㗎，扮唔到咪演技唔夠好。因為我其中一個興趣就係做戲啊本身，不過我冇做到啫。以前有我做演員啊，但係因為太麻煩，所以唔做咯。哇！咁 RP 咪可以俾我演戲。真係，但係一個99% I 喎，好需要能量喎。99% I 都可以演戲。唔係，你戲裏面有另一個人。但係咧要對住人，你會唔會有種好辛苦嘅感覺？高我機係另一個人，所以唔會辛苦。因為我有個觀眾咧，佢都係社恐啦，又好驚，即係驚。對親人咧，佢就真係好用能量嗰啲嚟。我就覺得如果係即係你個興趣本身就係要接觸人啊，即係演嘢咧要對人啊嘛，咁有啲矛盾個心態。會純粹係其他嘢可能係咯，但係演戲應該唔係，因為梁朝偉同周星馳都係接嘅個人本身，即係佢一停個機係完全唔講嘢嘅，應該係嗰啲嚟，即係就差唔多咁嘅意思。我開台瓜台我都係咁。我好多人都係咁，所以即係唔好以為我好多嘢。你開台嘢係我講最多嘢嘅時候。冇錯，我第一年已經 feel 到，即係一開始做嘅時候已經 feel 到。演緊 I 仔，唔係演嗰個 I 仔。好多人。我中意唔講嘢本身。呢個場勁難玩喎，咁多扭曲受傷。不過我係 RP 嘅，演都演得唔好啦，就係，因為我演過呢個龍心同呢個流馬車，又演過 By Jack， 即係我個入面個角色，但我都演得唔好，就係因為其實係因為太 I 啦，就係，即係就演啲做得唔好。有冇機會跟啲對白講？精華俾我睇，等我睇下。都有機會嘅，我主要係做翻佢啲名場面啫。其實觀眾睇唔睇到你係演㗎？即係同你真實，就係睇到你啲演技。睇到係演㗎，同平時唔同啊嘛會。咩？佢哋話咩？但係本身啲人係講我定你啊？你啊？應該我係講緊。係咯。佢話我係 I 係演啫，佢意思係。佢話我係。係 Raymond 話佢去 I 唔認我係同類。係啊！我都覺得對人係好麻煩，即係好多關係啊嘛。
不過我係50-50嘅，所以算啦。我連測試都開台做俾大家睇，你冇得玩我。嗌即上個月我係唔知50定60% 係 E， 跟住我覺得外向咯。但係我而家做翻我係40% 嘅，總之少。咁都幾好嘅，都平衡嘅，其實都唔係好偏向一樣嘢。嗯，但係好15-16，即係你兩邊都一半咧，咁究竟自己係咩？多少少嗰樣係嘅，始終都係。即係我講嘢可以講好多，但係睇人咯，即係可能唔係自己覺得安全嘅感覺或者舒服嘅感覺，未必會講咁多。中意睇其他人開心玩 I， 我覺得主動嘅人係 E， 我覺得最大嘅差別係，即係會主動講嘢或者會主動認頭參加嘢嘅人都會係。我唔係咯，都會係 E。我唔係㗎，我唔係呢個我唔係。唔係應該我睇嗰樣嘢自己想唔想咯。咁自己嗰樣嘢本身。都係個測試都係啦，你唔準嘅都係。唔係其實呢個咁嘅所謂 IE 都係人哋定出嚟嘅，都冇乜特別嘅啦。我嚟討論下，我覺得外向同內向自己知就得啦。唔係我而家對唔同人都唔同。你覺得而家呢個開台模會唔會我哋有啲偏離咗？因為我平時開台就係咁喺度玩咧，有時候悶得滯喺度講下嘢咁。我唔會啊，我完全唔講嘢㗎，我開台。唔係啊，所以我首先問你會唔會我哋都係講翻我呢排就係覺得我有時咧，即係我知呢個毛係可以令到觀眾多啲互動，但係有時候係啊，我變得好唔投入個遊戲啊！呢樣我反思到嘅位。我睇咩類型嘅遊戲嘅其實。但係 LOL 我而家唔會講嘢嘅，因為我唔想。依家輕鬆 game 咪啱講嘢咯，而家。係啦，呢個還可以，你自己輸自己試。即係 LOL 會同人哋嘈，即係唔係我同人嘈啊，係人哋會嘈我，咁我自己都知衰嘅。有啲咯，即係我以前就講到明話積分咧就一定唔會嘅，即係你 NG 嗰啲冇所謂啦，講下嘢。但係我覺得好似對遊戲個投入感我都唔係咯，都係玩翻好似專心啲。冇啊，咁介意嘅又冇一齊玩咯，冇乜所謂。話嗰啲人咪理得佢，但係你俾街場啲人話。係我反思嘅感覺。預咗㗎啦。唔係因為我有時就覺得我玩預咗喎。我玩到某個位係咁，唔係個個觀眾都想咁噶嘛。咁你玩乜嘢你都想玩，可能有啲會超啲傾下偈咁，但係唔好偏離得太多，自己學。因為其實自己可以玩得好啲，但係可能掛住講嘢衰咗咯。咁睇自己取態咯，想唔想講嘢咧？有時講嘢講得太興。講咩鹹嘢？咩意思？講鹹嘢咩意思？關講鹹嘢。攞唔到第一。唔知喎。即係篇幅好勁。哎呀，又斷線。我根本就完全唔 care 攞唔攞第一嘅，所以就。我又斷咗線。咁就入翻我哋個場睇下入唔入得切，應該入得切。揀下第二隻先。呢個場幾好啊！你哋都攞到第一、第二。我覺得即係對不同場啲實力啲人。攞一次第一。你唔係攞過啦咩？你未攞啊？未啊！我攞過第三咯，好似。哦。我淨係攞過第三。好睇個場度嗰啲人喎。如果有個勁嘅人喺度，好難可以攞到第一。我有睇過我有睇過網上面啲攻略，即係行嗰啲自己位咧，有個咩副巴記唔到㗎，做唔到喎。我真係做唔到，但我有見到即係玩呢個網絡咧，我見啲人真係行到去嗰啲好難嘅捷徑咯，即係做到喎。冇所謂呢啲咁嘅 game，
我唔會咁樣花精力去訓練同鑽研。唔係啊，呢個版本幾好喎，我覺得今次佢整得好有心機，啲角色又多咗，場又幾好啊，開放世界喂又斷線，同埋佢今次可以行嗰啲欄杆玩法唔同咗嘛，多咗好多嘢俾你發掘咯。哎呀，好尷尬啊我！反而覺得佢個開放世界冇乜用，佢係攞嚟消磨時間嘅，喺度等場嗰陣，所以佢乜空溜溜喎。練下嗰啲路徑咯，多樣嘢嚟玩咯。唔知我 buy 佢呢個做法嘅。死啦！我好似入唔到啊！已經又回合咗啦。唔係入到咩？啱啱唔係話入咗咩？我哋開咗啦。咁要等一等。以為你啱啱入咗呢喎，聽你講，以為你未入。斷咗線，好奇怪，我望下。斷兩次啊！因為你唔係刪咗 VPN 嘅。刪咗啦，係我屋企嘅問題。我以前玩七彈都係咁嘅，好似玩一場咧又斷一場，好冇遊戲體驗。有時玩下斷咗。冇乜所謂嘅其實，你而家入個場咯，我退咗住入你個場。唔係 OK 啊，你哋玩住先咯，我喺個開放世界。唔使啦，我已經退咗。啊你揀個 lobby 入，跟住我入你個 lobby。OK。我已經玩咗啦，新套路。我李星上路玩咗一場，唔想玩，玩厭咗峽谷。建立小組，你哋要唔要？唔使建立㗎，你入比賽喎直接。哦，入比賽。冇乜咁好，唔係男女，冇乜咁好。片我好搞笑，好多我唔識嘅觀眾名，我有見過 Pan Pan 咯。啊 TKG 都有見過，好似係戶外台見過。我入咗啦。得。冇睇我好耐，我都好耐冇見你啦。唔緊要啦。佢睇啲特別嘅嘢，係少睇打機嘅，佢睇戶外台同啲手作台嗰啲嘢多，所以打機台少見嘅正常。我都係整手作，唔係啊，冇所謂啦，呢啲係人夾嘅。咁多台睇唔晒咁多台咧。係啊，同埋你可能有習慣㗎嘛。我都冇真正認識過，好多都係真係觀眾嚟講算老人咯。至少有今日啦，同讀叔玩就見到你啦，緣分。啱啊！可能有啲未睇過，冇咁啱冇路過個 Candy 台主就入個 Candy 台 follow 我睇佢。咪係咯，我見你下都 follow 咗你啊！即係可能好多人都係有聽過你個名，但係未必會特登撳去你個台睇。係啊，正常。馬車群組冇乜，T 都少人玩馬車嘅。馬車哦 ，Mario 卡馬車。係啊。因為流馬車。馬車係呢個機個花名嚟㗎。哦，OK。燒咗。OK 喎，我覺得可以喎呢個。其實我識得有個台主都有嘅，佢好勁㗎。不過我見佢冇揾我玩，唔知。都有。
我本身識讀熟你咧，好似都好耐之前有望過你，但係真正接觸你咧，我覺得係上次係咪阿 Cam B 啊？係係啊，Cam B 介紹啊，無緣無故加咗你入 LL 嗰下開始咯。我以為佢可能加 friend 入嚟啦，跟住點知呢個名咁熟嘅，跟住就開始咗合作，認識到你。係啊，但其實之前我 follow 咗你好耐，係玩嗰個 Pokemon 珠子開始咯，但係都嗰時嗰個感覺係真係老過咯，即係知你有玩咁咯。正常嘅，唔會 follow 完都未必即刻會留言。唔係㗎，有㗎，嗰時係我記得我嗰時未返學定唔知點啦，總之都叫做得閒啦。我係好似唔知咩10點鐘黃金咩開門咧，我就去咗攞隻 game。但嗰時已經見到你開緊隻珠子玩緊啦，跟住我睇你直播玩。珠子係啊，珠子叻機到爆嗰陣，玩吉 game 個機能頂唔住先處一。唔係啊，嚟哇緊10月出啦，你會買嘛？嗰隻會好玩。阿爾宙斯嗰個都幾好玩。到時我哋默默儲住對打。太好啦！唉，好啦，好笑。超校超忙，幾下好笑佢講嘢。佢呢個1ST 有啲料到，一定係第一年就睇你。係啊，睇咗好耐呢個。哇！所以佢成日喺度串柒柒都留到喺度。忠實 fans 嚟㗎，好難得啊！咦，佢點解會講清談節目？因為 RP 琴日定前日，我哋啲人扮演記者咧都有啲清談節目啊嘛，所以佢咪咁樣講。好啦，好笑。咁而家係我同你，我訪問你定係你訪問我哋？我哋我都唔知喎。冇訪問都得嘅，兩個合作咯，就係。嗯。話車盡數收操，幾好啊！做咗啦已經。但係邊有咁多嘉賓玩馬車？冇啊，就係。我都掃唔到咁多鑊嘅，我好耐先可以夠能量去社交到而家講到嘢。係咪隨心嘅？真係好睇心。突然間要邀請你上嚟講嘢咧，你會好驚。問 Candy 台主咗下一個嘉賓嚟嘅，我係嘉賓嚟嘅，好似唔係我搞呢個天台節目。唔係啊，我今日先同佢哋講，我今日係同你玩㗎，我冇特登講明㗎。我都冇宣佈啊，冇特登大肆講喎。我有講過下咯，咁唔係個個都有聽到㗎嘛。唔使宣佈都得嘅，即興咪得，冇乜所謂。唔係因為我好少同台主合作，咁難得啊嘛。好小事嘅，其實都。咪即係算係有啲唔同咯，即係我10次都係。可能得1次。星期6日會好啲咯，放假輕鬆啲。係啊，我都覺。但係而家放假星期6日，未必個個都喺度噶嘛，可能出去玩啊，翻下上去啊。冇緣分睇台咯，由佢咯，咪就冇緣分，睇緣分啫，所有嘢都係。我係咁俾人哋打，我個第一啊！攞個第一俾我。冇懷疑，白痴，鳩噏絲，吹水絲啊！唔係個觀眾。其實我以前咧有試過做嗰啲心事台，而家都有。以前有試過特登，即係想叫做都開個節目啦，了解啲觀眾咧。咁第一年唔識做嘛，喺度搞。
但係我記得我第一次做係勁尷，我係咁問啲問題啦，問到觀眾認識佢啦，但係我哋係繼續 dead air 嘅咯。跟住我都唔知點做好。咁可能要換個下一個觀眾啫，主要係個觀眾問題。自己都有嘅，我嗰時係仲要特登早一日準備啲嘢嘅，諗住即係嗰時嗰個觀眾係中三揀科，咁佢可能對揀科有啲煩惱咯，唔知揀咩適合咧，咁我咪問佢咁你 dare 定佢 dare 啊？佢淨係答我 yes 嗰啲咯。咁冇辦法㗎，咁即係佢哋 air 啫。咁但係我都有責任嘅，因為我領得唔好嘛。咁都係。嗰時第一次，但係好尷尬咯。可能再做多啲啦。係都唔而家好係咁易，係難似好咗啲咯。因為我呢度係啊即係我個台都有仲讀緊中學嘅觀眾，咁我同佢哋接觸我都覺得，咦都 OK 喎，咁都算係好過以前咯。而家都算係，我都係一個受訪者啦。而家都係算係 Candy 台都講多啲。而家都係啊，都可以係半個心事台。唔係吧？我嘅訪問我嘅心事嘅，或者你講你嘅心事，半個。互相傾下啫。開台心得，其實好多時我唔知其他台主合台係點啊，但其實好多時台主與台主之間合作都係共同話題，就係講下開台嘅嘢㗎啦，唔係咁嘅咩？開台心得咁。未必㗎，主要打機嘅咋。我之前同佢合作係純打機嘅，咁你都要即係唔會講得多任何其他嘢。想講咩嘅？睇台主選擇。哎又斷線，妖！唔緊要啦，再入嗰個。係咯，而家已啱啱開經個重點已經唔係打機，笑死！問下 Candy 平時點樣護理頭皮㗎？拋出一個話題。我有啊，我有個按摩器啊，因為我好多年都係同一個髮型啦，然後我 feel 到我上面條界開始咩啦嘛，即係其實係因為我一直都冇變過，所以佢條界越嚟越開。咁都俾天道勾通個話題出嚟，我知。係咯，點解咁都係咯？鳩噏都講中咗你。有啊，冇啊，唔係因為我最近都就琴日呢排我去咗做深層清潔啊，我都個頭皮好痕啊，因為我深層清潔啊，因為我頭皮好痕啊，最近。你未入翻？你有冇後期入過場啊？見唔到你入嘅。我求其。佢個人都跳埋我聲嘅。我得。按摩棒幾好喎。唔係啊，即係咧，有冇見過唔知咩 Miniso 啊，或者其他咧，咪有嗰啲八爪魚嗰啲按摩器啊，即係吉落個頭度咧，咪勁多個。哦。都幾正喎嗰啲。唔係按摩棒，對唔住，我講錯，唔好亂諗嘅，喂。啲人執住。我就係成日都講錯。執住咗呢個字。唔係，就算係都冇所謂啊！我按摩棒個頭啫，冇乜問題。唔係啊，唉，我都唔識講救命。我唔會用按摩棒咯，個頭皮咯，啲頭髮。嗰種八爪魚嗰啲爪，咁佢嗰啲都叫按摩棒，唔好再笑啦。正到，我會懶得用咯，我唔會，我頭都懶得洗，我唔會用按摩棒。我2年前好似嗰個髮線冇咁好，但係其實我嗰時我好後生，我心諗點解我咁快？係純粹覺得係咪因為我一直都係嗰個頭，即係嗰個髮型，所以變成咁啦。唔係好多時都基因問題嘅，基因同飲食都有影響。冇嘅，跟住我發現係我長期都係嗰個髮型，所以我哋個主持係天道，嗰個觀眾係主持，原來係咁拋啲問題出嚟。Candy 台知幾耐洗一次頭咧？隔日咯，因為每日洗好我都 OK 嘅隔日。
我係咁，但係我係7日先洗一次啊。咁驚，男仔唔同啲咯。係，唔係應該咁唔係啊，講。係我係得變離譜。你洗頭用唔用洗頭水？用因為我識人咧，佢哋用洗頭咧可以淨係用水沖咯。咁我問佢點解唔用洗頭水，佢話因為洗頭水有化學劑啊嘛，咁其實對頭髮都唔好咯。咁你男仔咁你其實都你唔想對頭髮咁傷，其實都可以就咁用水沖下。好享受做主持喎，呢個天道係咁拋啲問題出嚟。不如你入嚟做主持啊 Annie 台主同唔同意冇影響到人就唔使洗頭咧？冇影響到人啊？點樣為之冇影響到人啊？即係唔會臭親人或者個頭髮唔洗就冇影響到，即係人哋唔會造成影響。咁但係會影響自己嘅。係啊，影響到自己，咁睇你自己選擇咯。冇影響到人話。咁如果我係影響我自己，但係我都唔覺得有影響咯，咁算唔算影響？咁咪冇嘢咯，你揀㗎嘛。係咯，咁咪冇。但係人哋影響咗人哋咧，人哋話臭或者我個頭臭啊，唔好睇啊，咁樣得唔得？睇嗰個係邊個咯？咁如果嗰個係你老細嘅，你都要洗㗎。哇！所以係好深入、好複雜喎，呢個問題裏面。如果嗰個係你個 friend 嘅，咁你咪懟過去俾佢咯。搞笑喎！臭咩啊？哇！搞笑到〜臭啦！一世人淨係洗3次頭，唔會咁樣。就因為我長期太少洗頭，跟住個頭皮咧而家好痕啊，所以要去做深層清潔啊，要6、7嚿水一次啊。嚇！我都冇聽過啲咁嘅嘢。係啊，本身係直髮嘅嗰啲嘢，不過直髮公司嚟嘅，不過有啲清潔嘅，即係護理頭皮嘅療程。哇！睇嚟呢個我請教你喎，我未去過呢啲喎。係咩感覺嘅深層清潔？哦，佢首先佢搽幾次嘢啦，3、4次嘢，跟住有啲咧攞啲激水去噴你個，去鏟你個頭喎，即激流水槍咁嘅嘢，跟住就會再有啲電嘅電刺激你個頭皮喎，有啲電棒。會唔會好乸㗎？唔乸啊，嗰涼浸浸喎，個電棒就有啲痛，同做 facial 差唔多，算係幫頭皮做 facial。好好奇啊！我覺得好似人生要做下，我未做過。但係嗰個療程係6、7嚿水一次唔夠喎，佢係話要做3、4次，即係4、5千起跳。即係7、5、30、3000。係啊，所以好貴我覺得。但因為我頭痕啫。冇啊，公司。咦？你公司有冇咩福利啊？好奇問。冇乜福利。我個公司係佢有洗牙福利㗎，佢話我做夠半年可以去洗嘅，我覺得太。我大公司嚟有幾好啊？唔知啊，嗰次唔係幾講得。我都係唔係幾講得喎？我都係做咁巧嘅。佢個同事話我。做特務㗎，我唔可以講㗎。好啦，我都唔係好易講得嘅。都唔好講咯。大把行業都可以啦，其實。係。有咩好笑？打你個機啦！冇打，佢退咗場先。搞錯啊！休息咯。縮沙。佢攰咗啊！我哋都未投降，未攞第一。我都準備投降啦，我打到11點半至12點咗，我投降。好啊，差不多。清談節目要完啦。幾好啊！至少我覺得同你傾住，我本身由好緊張變到講乜都得。係我乜都得㗎，冇乜所謂嘅。唔同，我覺得我哋2個鐘頭前同而家嘅狀態好唔同。
哇，碌扁咗。唔得跟㗎住做主持好舒服。我唔係好適合做主持嘅，咁呢啲做出嚟講幾句就得。唔會啊！見你開台都有主持得幾好啊，嚇好過我。你唔講嘢收埋啫，我係講晒嘢，係啊大家都聽唔到重點咁啊嘛。熟落咗。我都容易熟嘅，同人都，即係同好多台主合作都可以交流到嘅。基本上我都來者不拒嘅合作。呢個係海文嚟嘅，Kelvin K。真㗎？哦，好啊，海文。 Andy 我係海文，佢同你打招呼。 Hello。海文勁啊！我哋有個觀眾係 RP 佢嘅真係，喺個遊戲度 RP 海文，吓？叫嘉倫。嘉倫好開心咯！見到海文，咁點樣扮海文？講佢啲口頭禪。等我自己發掘下先，唔好講住，睇下係咪真係嗰幾句。邊幾句咧？喂，唔知啊，我都唔知啊。就係即係有機會再接觸海文先，再睇下係咪。唉，其實我講嘢唔叻嘅，你 feel 唔 feel 到？唔係，都唔算嘅， I mean 講嘢唔叻但係都唔差。嗰個意思係，即係我啲用詞其實有時候講得唔啱，同埋哦，我唔知有冇 dead air 嘅感覺啦，而家應該好啲嘅，但係唔知。總之我講咗好多好大堆嘢，但係個重點要真係識得聽嘅人先聽到咯。嗰個意思係。冇啊冇咁，唔應該唔係，還好啊！你講嘢個表達能力都 OK，冇你講到咁嚴重。好開心啊！多謝你。太緊張啫，你係。可能，因為我試過拍片啊，即係以前開 Twitch 加拍片 YouTube 嘛。因為我試過拍片咁，第一次攞個鏡頭對住自己講嘢咧，我講10分鐘咁樣，即係同豆腐仔一齊拍。咁佢講嘅説話同我講嘅説話，我會 feel 到自己係我講咗好多嘢，但係我講唔到重點。同佢一針見血唔同咯，跟住我就發現自己有呢個問題。拍片就好講多啲會好啲啊嘛，講多啲或者寫稿咯要。係啊，要寫稿咯，咁但係寫稿就唔夠隨身。要練習呢啲可能因為以前講得少嘢，要講得多嘅人先會越講越好啊。我已經如果你以前係 I 人，所以咪冇咁好。所以有進步喎，之前你應該。有嘅，我最近有接觸過小朋友係1年班，我覺得我睇住佢好似我，佢咧係嗰種講嘢，即係啲連接詞冇啦，啲名詞動詞錯晒啦，啲句子次序，即係細個咪做啲咩重組句子嘅，嗰啲句子嘅詞彙咧係錯晒嘅咯。其實佢唔想嘅，佢係講得好急，然後講錯晒。哦，原來係咁。例如咩食飯我未，即係類似呢啲咧。但係你其實係明佢想講咩，但係佢成句錯咗咯。我以前都係咁。冇乜留意你，聽得明就得，冇乜留意啲。哦，我16。
你有冇攞過第一啊？冇啊，我哋頭三都少。轉下嘢先。讀叔好有經驗，有咩經驗？狗噏噶嘛啲觀眾，我啲觀眾全部狗噏。OK， 唔需要認真，明白。你可以用魷魚先。有呢個説話嘅經驗，説話改善嘅經驗，可能佢嘅意思係關於説話。我覺得你係嗰種默默觀察嗰種講嘢少嗰啲嚟，少講嘢。我所以以前讀報紙練咬字，我好得大懶音喎。真㗎？唔係啊，假嘅，佢牛信都話佢狗噏師嚟㗎。講嘢有問題，閱讀障礙理解。唔係啊，嗰種係説話障礙，發展遲緩嗰種咧。閱讀障礙係咪真係讀寫障礙？唔同㗎。啱啱呢個馬車清談節目，我係嘉賓。讀寫障礙係你睇嘢同你寫字嘅問題，唔係你講嘢嘅問題。理解能力都冇問題嘅，因為佢理解到先講到句嘢㗎嘛，所以唔關嗰兩樣。又鳩噏言語治療，我冇做過言語治療，加上我冇睇過報紙練咬字，我懶音都好嚴重，我都想改善懶音。我係有嗰啲好似大舌頭咁樣，好嗲脷。哦，呢啲專門唔講同人講得少嘢嘅人係容易有嘅。天生嘅，舌頭咪天生嘅。攞個第一好冇？喂，頸問題，喂問好多問題喎，好難喎。咩叫龜頸打錯字？冇打錯啊，龜頸真係駝背差唔多嘅嘢。好似見你真係有少少。係啊，有啊，因為我成日想個近呢個咪咧，所以有龜頸。坐姿慣咗。要買張電腦椅啊！睇嚟你抽電腦椅啊，feel 到。唔好抽 game 啊，抽電腦椅、電競椅。冇乜用啊！靠我自己嘅要，靠自己個心，要記住自己個頭唔好向前傾先得。綁住自己咯，坐喺張凳度。懟支咪前啲咯，會唔會好啲啊？唔好就支咪咯。鬼 Q 有咩大佬？2-3個月冇同台珠合作啊，咪屈好乸癲啊！對上一次就呢個雙影奇景咯，已經係同女台珠合作係。好玩嘛隻 game。雙影奇景好玩。介紹嗰個標題為你可以 follow 呢個 Candy 台主。好啊，謝的。上次打大戰幾時？頭痕啦又慘啊！唉，深層照要洗頭啊嘛。哇！得11個人都贏唔到，唔得噶。我覺得我要認真啲，認真一場。成日都話認真到。呢個睇彩數嘅呢個 Mario Kart 除咗認真之外。係喎，你有冇玩過淘汰賽？不如我哋玩一場啦，出去。冇所謂。玩一場等可以出我去。有啲認真嘅感覺。好啊。你要淘汰先認真到啊！咁你入個淘汰賽，我入你嗰場。好啊，等我揀。生存賽啊！揀隻地鼠，唔好我揀食人花。癲咗！所謂嘅認真要話俾大家聽，我嚟啦！
有個心係好嘅，我從來都冇認真過。開咗。係啊，效果嚟啊！我成日都話認真，點知都係一認真嗰下就撲街咁。入唔到添，大鑊點解唔見有嘅？唔通冇得入嘅新傳賽？應該唔會喎。入到。新傳賽冇發回合，真係喎。新傳賽冇得組隊喎原來。哦。好乸癲啊！幫我睇下可唔可以隨機入到你個場先。嚇！我仲要開過啦。再開過係咪？同步撳會好啲。你數3聲跟住撳喎。我撈緊入去啦，開咗啦。你入咗嚟嘅？ Yes。同緊啲人會合啦。慢咗我哋都係。唔係啊，你應該係喺揀嗰個角色嗰一刻同我講會好啲。而家入緊尋找緊，睇下入唔入到。尋找咁耐嘅喎，你尋找得咁快？出嚟先。喂！再出嚟係咪？尷尬。你喺揀完角色嗰一刻嗰度數3聲一齊撳啊要。好。揀車嗰個位。嗯。睇下有冇機會我哋玩 Pokemon 可以同步進行，睇下。我諗我應該都係嗰幾日買嚟玩。Pokemon 你係，但係我係會直接佢一開即刻玩喎，應該係。哦。應該係。咁我應該冇你咁快。12點喎。係。新傳賽。揀車啦我。哦，係咪揀車咁數3聲撳啊？好。你3、2、1撳啊！好。冇嚟咧。我哋玩埋呢鋪應該差唔多收隊啦，有機會再撞啦。冇問題。唔係啊，我見你有觀眾講嘛。見唔到你添。混吉解啊！嗰呢啲鳩噏唔使理。係啊，我成日都話觀眾。好似唔同場喎，見唔到 Handy 我嗰場。排都唔同場。真傳賽冇得一齊玩。係咯，唉，算啦，咁出去啦。比賽玩多鋪。冇喎，讀叔你除咗玩 RP 仲冇玩咩啊？冇玩嗰個玩手機 game 多，冇乜玩其他嘢。手機 game。嗰個頭先玩嗰隻節拍 game，嗰隻 game 有得連線嘅。哦。我唔知點連嗰隻。嗯。唔係，我係睇有啲咩我哋會有共同嘅，因為可以再玩。Switch 嘅應該都係。斷咗未？唔緊要，應該好快入到。咦？我見唔到你嘅，你出咗啊？係啊。哦。陸叔，如果你發脾氣係會點？即係你真係講粗口咯。你真係會講，會唔會好似海文咁講？大聲同講粗口。即係好似海文。可以差唔多一日都係咁樣發脾氣。OK， 見到你。哇！因為我覺得你把聲好平靜，你好似係嗰種好少會咁嘅人。
我都少嘢，影響到人啊嘛發脾氣會，所以我好少發脾氣。我唔中意影響到人嘅感覺啊。哇！我覺得咁樣好辛苦。我某程度上都把聲大啲同尖啲，形容得幾好啊，係喎。因為我鬧我老豆發脾氣多，通常。係咩？我老豆同我有仇，因為好似有聽過。係啊，呢個都好多人知應該就出名不孝喎。你係同屋企人一齊住噶嘛？係啊。睇會好睇啲。咁冇嘅，我都會嘅，我都會有呢個時候嘅。唔係，因為我個老豆係特別差嘅，所以我亦都要特別鬧佢。係啊，不負責任嘅男人，抵鬧。冇養過屋企嘅人係咯。所以冇嘅，冇事。好啲。對一個人點？Candy 冇打老豆，我先有打老豆嘅。哇！佢冇打老豆。打又好似唔知。我都好少打，冇咁嚴重。家有本難唸的經，唔可以亂咁批評嘅。事出必有因。有啲同老豆爭執嘅。唔係啊，我有係我都會有時候對屋企人發脾氣，即係個態度唔好咯。有唔少讀友俾讀叔發完脾氣，因為人家消失咗。下個到你啦，就係。嗱，呢鋪等我專心啲先。嚇親佢，打老豆嚇親 Candy，好笑到。喺我嘅畫面，打老豆係嗰種游水式、自由式嗰種，會唔會太卡通？推佢啫，我意思係嗰啲打老豆嘅嗰啲情況，推佢爭執啊！打完老豆俾錢老豆使，聽到打又愛咗，好平常啫。70歲嘅老嘢俾個仔推落地，你再講得誇張啲嘅，佢都冇推落地佢。我覺得通常講得點講咧？我唔識講。即係好似 Kenny 咁咯 ，Kenny 都孝順㗎，但佢都成日鬧佢阿媽。貪玩，唔係貪玩啊！佢挑釁我，逼我打佢啊！太嘴嚼啊！攞嘢 fit 佢，挑釁我啊！挑釁我嘅老豆冇計，不停挑釁我，煩住我。第4啊！真加油，爭少少，俾個機會我衝線啦！俾個機會我入頭3，衝過佢！唉，酷啊！哇，冇啦，好難啊！一個頭一難玩難玩，頭一頭一定係有玩捷徑嗰啲嘢。O.K. 爭太遠，點解你咁高分嘅？咪6000幾？係啊，之前打翻嚟啊嘛。之前初冇咁難升啊，啲人冇咁勁。因為而家啲人勁咗都係咁輸我。係咪啲排位嚟㗎？我見到11點。係啊，
嗯，個數字咪排位咯。哦，所以你勁人，咪玩得多咯。係啊，玩得多。好啦，我見11點半啊，你咪要轉啊？係啊，收個隊先。好啊，多謝你今日一齊玩。哦，不用客氣。好，好啊有機會再玩。嗯，再約再約。好再約真係有噶嘛？通常講完呢句咧都完咗。有上次已經同你打完咩 game 啊？上次都有玩我哋。LL 好似。係咯，都有啊，所以下次啦。唔係，下係純粹覺次飲茶得呢隻 game 唔知個熱度，我哋仲要玩幾耐？可能下次已經係 Pokemon 咯。我唔使有熱度先玩嘅，可以再玩馬車嘅，馬車都好玩嘅。我最近都玩 Kirby，未玩完。卡比爆咗未啊？未啊！呢排我喺度整好多手作嘢，整中秋、整月餅嘛。係喎，我可以送一個月餅俾你喎，答謝你今日入嚟玩。我整咗好多。哦，咁正，好啊，都好啊。可以啊，再私下揾你啦咁。好啊，寄過嚟啦，冇問題。寄啊，因為我驚我食品安全咧唔係咁好。哦交收嘅，即係你俾啲觀眾都係。係啊，我有訂閱嗰啲咯，當係 bonus 回饋咁咯。冇問題啊，好啊，咁揾機會交收。好啊，再約你。我試下呢個 Candy 嘅月餅手勢。唔好開台食，唔好好似嗰個 M 記咁啦。點解冇啊？可以食開台食下喎。你嗰個 M 記我笑咗。係好搞笑啊！跟謝霆鋒學啫。你都試下咯，食嗰個包嘅食，好大啖食，跟住個鼻都食埋。再講啦，我哋哇，好收隊先。大壓力添，咁樣我好驚喎。點解咧？跟住一陣，咦一開，哇個皮咁，應該冇嘢。我有觀眾食過㗎啦，有個觀眾，佢覺得係評價下。哦，佢有咩 OK 嘅評價？ OK 嘅好食。我影相俾你，我都有信心嘅再揀咯。好，冇問題好啊嘅。拜拜。好，多謝你，好啦，再見再見拜拜。有咩餡？但我 cut 咗線啦喎，你仲聽唔聽到啊？我唔知有咩觀眾聽緊啦，但係我有咩餡就係、有呢個土味烏龍白肚芝麻綠茶同奶香咯。啊，唔知各觀眾仲聽唔聽到啊？不過我想講咧，我哋轉一轉先。其實我好緊張咯，因為我見到我個軚盤咧，其實我個掣咧係出晒汗㗎咯，即係唔好話我以為自己放鬆咗啦，但係其實身體反應係暴露晒一切咯，我都係好緊張。點啊 Raymond？即係大家睇啊，其實我都有。我係扮社恐咯，唔係我係扮社交，我扮 E 咯，你 feel 唔 feel 到啊？即係聽緊嘅你哋，打去讀叔個 chat room。哦，咁都係讀叔攞啫，讀叔攞我私底下再俾佢啦，私底下俾佢揀咯。咩嘢講咗真話？係啊，我真係扮社交㗎，即係扮 E 咯，唔係扮扮 E 咯。我係唔係好想太 dead air，所以我先講咁多嘢啫。其實呢個感覺算係未係好熟先會咁咯，係咪啊？因為正常你好熟，你應該好自在攤屍咁樣㗎嘛。咁但係其實我同讀叔都係合咗台2-3次都正常啊，啱啱個狀態。你哋聽得開唔開心啊？聽開不開心？我見你哋靜晒喎，即係好似我而家咁樣都係同你轉咗去同你哋 social 啫嘛。
講到我好口乾啊！我冇飲過水。嚇？點解我見到佢哋話咩喺獨台抽個唔係咁好啊嘛？好驚啊！我負擔唔起，即係好驚整到人哋。你讀叔話 say yes 咁樣，即係佢願意食，咁我都覺得我放心啊。咁樣抽一個，我好驚啊！有咩賴我就唔好啦，我驚啊！唔係你問下 Raymond 啊，你覺得嗰個點啊？你都未評價下。即係雖然我俾你嗰個係我暫時即係上星期嘅最後嗰個啦，因為我俾 Raymond 嗰個係我星期五俾佢嘅嗰日就喂做乜嘢 cap 我圖啊？做乜嘢啊而家？cap 啲咩啊？喂，係咩成日 cap 人嚟㗎？其實我都有，我係扮社恐。喂，你 cap 我，你 cap 我嗰句係我講錯嗰句嚟㗎，我頂你個肺！喂，你唔可以咁樣嘅，即係咧都誣蔑我啊嚇！我係扮社交，唔係扮社恐。你 cap 翻我呢句 OK 嚇？咩鬼嘢真話講錯嘢咋？喂，你覺得嗱，啱啱豆腐佬聽咗我咁，我啱啱係咪好緊張？我好囂張啫，成先。要乜鬼嘢第一句先最真實？我而家問你第一句啊，評價下個月餅啊！玩月餅食燈籠啊嘛，我食啊。係啊。我今日真係玩月餅食燈籠。咩啊？唔係啊，食燈籠唔係喎，玩月餅食燈籠，唔係食月餅玩燈籠，頂啊好亂啊！咩做得好啊？咩連線棘咗少少？唔係啊，我講個月餅啊，唔使啦，送多幾個。唔係啊，其實咧，我琴日同豆腐都整到係勁攰咯。即係豆腐都整得多啲嘅，我咧係本身個人好攰。喂，你好核突啊！聽唔聽到啊？大家撇除啲細，係啦，味道係 OK，味道 OK 就得啦。嗱，釘選呢句請你釘選呢句啊！係等我，終於引到 Raymond 講啦！即刻俾我 cap 低佢先，同出面買個有得比添啊！咁犀利啊！喂，真係有啲料喎！嗱 ，Raymond 咧最理性嘅，我覺得真係不錯，要讚就讚，要彈就彈，係咪？即刻擺喺成就網度先。唔係咯，佢係我意外中嘅評價嚟噶咯。我以為 Raymond 係講 OK 啦咁嘅咋。咩啊？耶！出面買會有個袋係啊，對唔住咯，係我唔夠細心。唔係係我衰，唔係啊！我有攞保溫袋㗎，個袋係保溫袋嚟㗎。不過係我攞俾你嗰下冇啫。保溫袋實際上係叫 Kita 咧。你唔好嘈啦！唔好嘈啦！我下次會有啲經驗，我哋有袋，你有特登買㗎，我哋有買一盒嗰啲袋㗎。所以冇事，因為 Raymond 我嗰下俾你係諗住俾你做白老鼠1號嘛。哇，好偉大㗎你，好成功啊你！好啦，今日開到11點幾，勁攰喎。